午安，唔係早晨。鏡頭一轉，我已經到達昆明。而家我身後係昆明。呢個雙橋美食城，原來呢度。我係住喺雙橋附近嘅。雙橋咧就喺昆明火車站附近。嗱，如果咧你哋咧有去中國出行嘅話咧，大概咧都成日見到咧就係話中國嗰啲火車站咧好多時都唔近佢哋嗰個主要嘅市區噶嘛。咁啊要唔知再搭多一程先去到咁樣啦。咁但係咧昆明呢度咧都有個特色嘅，就係咧個火車站其實就喺正佢哋成個你當啦，佢火車站係中心點啦。咁佢啲景點咧其實就係火車站咁樣發散出去，火車站就係中心點，好特別啊！所以你住近火車站咧，其實都可以去晒你哋要去嗰啲景點嘅，就同其他城市有少少唔同啊。喂，我咧以為呢度咧嗰啲車共享單車唔係喎，佢嗰啲共享單車有電喎，咩嚟㗎？嗱，有電喎，我想坐啊，我想試下啊，喂！你知我好中意電雞嘅。嗱，如果要有牌先坐得咧，我就絕對唔會犯呢個險嘅。但係如果佢係俾我坐咧，我就試下。2000 years later。我講過啦，我間酒店附近咧係有個好出名嘅夜市，叫雙橋夜市。嗰邊仲有條街，不過我行咗呢條先。好可惜，我而家嘅腸胃係食唔到呢度咁多嘢，但係可以同大家睇下。我買香蕉，頭先幫襯個生果檔阿姐，3蚊2條，都唔平。睇睇你呢度咧比較興微信，仲要係有人民幣嗰隻喎。如果你用港幣俾咧，俾唔到錢㗎嚇。如果你要幫你唯有咧嚟呢度咧就好唔好幫襯啲小店，或者你睇清楚佢有冇嗰啲其他支付啦，唔係就幫唔到你咯。因為始終昆明咧唔係咁近香港咧，佢嗰啲可能 support 仲未到啊，即係用港幣俾錢，所以自己留意呢點喎。或者我呢段亂播出嗰陣又進步咗啦，我唔知。因為如果你如果有啲人發覺咧，你逢係去啲遠離香港啲嘅城市咧，係比較容易遇到呢個情況，就係俾唔到錢。而假設你冇人民幣戶口嘅話，所以如果你係一個咧好即係都知道自己成日都會去中國內地玩嘅話咧，真心建議你就始終開翻個人民幣戶口穩陣啲，或者咧充個值先，咁就將啲錢打落去個人民餘額嗰度，咁啊方便你使咯。兩種好似充值可以，但係因為我本身我講過啦，我好多年前出差。跟住就因為成日都要去咧，咁啊最後申請咗個戶口，所以我而家係有人民幣戶口嘅。支付方面我係暫時嘅問題不大。哇！頭先買香蕉，我發覺呢啲嘢好多，哇海鮮喎！我唔敢食，我真係唔敢食。哇！呢啲你唔食，你一定要請朋友食。哇！呢啲咬得開㗎。呢度係盛產生果嘅，唔通？我好少見喎。大閘蟹 Harry Crab， 喂，睇落昆明咧，好似有海鮮偏多嚇。佢近海嘅咩嚇？呢啲我諗就諗都唔會諗。等啊，呢個玉米不一樣，我買咗啦。希望唔係上次食中嗰個唔好食嗰個。阿姐問我要甜嘅定係要腍嘅，即刻話要甜嘅。我諗腍嘅應該就係我食中唔好食嗰個。嗱，呢度就係賣乾貨，乾貨唔使睇啦嘛，嚟呢度食嘅啫，呢啲乾貨。呢度啊大啲，但係咧啲檔口開始你見差唔多都認得出啦，大同小異。啲嘢開始差唔多，炒飯啦。我頭先見到有個咧食豬腦，我決定買呢個。睇落去，間檔口本來冇人幫襯，我企喺度睇，突然間，7個客出現，黐線。早晨 ，hello， 早晨啊！而家主席係10點45分。今朝，呢排瞓得唔好，冇辦法。
咁啊好早彈醒咗，不如搞下早啲出嚟食嘢。咁咧我咧胃口咧仲未正式恢復晒嘅，但是咧我有興趣嘅咧就係食咖喱飯。將唔係一個秘密嘅秘密俾你聽。頭先咧我就真係試咗咧佢哋嗰個電動單車。點解我會突然間試錯咧？因為我諗住 scan 下睇下佢有幾多電啦，考慮下啦。未考慮佢已經幫我解數開始計錢。佢知我呢啲人一計錢就要試下，咁咪試下咯。咁咧其實咧佢咧有嗰個同我喺大理坐電雞嘅原理咧係一模一樣嘅。右手嘅手柄咧扭嘅時候佢就會加速。基本上咧其實你隻腳咧唔踩上去個轆度咧都唔影響架車嘅移動，只不過影響你整個人嘅平衡啫。咁啊，又係用前面嗰嚿嘢嚟控制住平衡啦，又係有 brake 啦咁樣，其實一模一樣。我覺得同我喺大理嗰個體驗個速度都差唔多。佢呢個可能快少少添，仲要話單車快少少。咁你隻腳咧，其實係踩腳達到平衡，唔係踩嘅。我初初就諗住一路踩，點解好似好卡咁樣？跟住後來就知道原來係唔使嘅，隻腳就咁摁上去就得㗎啦，唔使特別點踩。你要移動去轉左轉右，你先要控制住個 balance 咧，先至要喐嘅啫。呢個就係我今次坐電動單車嘅一個體驗啦。我今日星期五，呢間試下先。呢間有少少 train 嘅。嗱，講真啦，肉眼睇下啲雞啦，好似炸得麻麻地，唔知肉眼睇。咁啲咖喱係好日式咖喱嗰啲樣啦，咁啊有啲菜仔啦。嗱，唔係三色豆盒㗎。呢個蛋啦。唔係嗰隻蛋包飯，係嗰啲滑蛋嚟嘅啫。試食喎，比較開胃嘅，因為同埋我心裏邊想食咧，咁就會好啲咯。唔係好想食嗰啲雲南野豬，諗起好似覺得個胃脹脹地。出奇地個咖喱唔錯喎，不過鹹咗少少。炸雞都係鹹咗啲。但係佢又冇我諗得咁乾咯，但係我覺得整體佢係偏鹹，好鹹。喂，唔得啊！我真係要講啲嘢。頭先嗰兜飯咧，我最後都唔係好食得晒啲，尤其是啲雞肉。唔係啊，應該食唔晒啲雞肉。哇！啲雞肉好鹹，好鹹。同埋咧，食到臨尾嗰兩嚿，我初初咪食話覺得佢又冇我想象中咁乾嘅，點知越食就越乾。咩事？我喺雲南食親炸嘢都好似冇乜好下場咁樣，發生咩事？邊個嘅錯？昆明咧係一個四季如春嘅地方嘅，佢有名叫春城。咁啊，呢啲咁靚嘅天氣咧，最適合葬花，所以嚟昆明咧，通常都會嚟睇公園嘅，走唔甩嘅。入去望下。好，翠湖公園咧，啱啱上網望咗個介紹啦。係咯，喺昆明咧，佢有綠寶石之稱嘅。咁因為咧，佢真係翠湖啊嘛，翠環繞住綠色嘅，中間有個湖啊。喂，原來元朝佢已經喺度喎，係咪犀唔犀利？咁我諗都係環湖咁玩嘅啫，係咪？因為呢度好易嚟嘅，地鐵站都到。你哋唔想好似我咁無聊，特登玩嗰個電動單車咧，咁就可以搭地鐵嚟嘅。行到嘅，咁啊巴士都嚟到嘅呢度。
其實我唔肚餓，但係咧咁啱好近。豆花米線點解呢間？因為我見高德又好，點評又好，咩都好，佢呢間啲分數幾高啊，可以挑戰下。趁而家冇乜人，因為聽講話呢間啲人都幾勁。咁啊又唔係好貴咧，嗌碗細嘅咯，豆花米線好嗎？其實咧香港以前有得食嘅，我而家唔知邊度有啊。因為香港咧嗰個我喺新蒲崗嗰間食嘅，但係執咗嘅。咁但係香港用開嗰啲比較通常啊，好似唔係百福就維泰豆腐，呢度啲豆腐我唔知啦。雲南嘅豆腐咧，我有少少係好印象嘅，因為啲豆味幾濃。哇！試食嘅喎，咦呀！齋試啲豆腐先，冇嗱好白淨。啲豆腐就又冇我想象中咁濃，點算？初咗頭先讚到天上嘅地下冇，突然間卡咗，自己左一巴右一巴。個味道都幾好味，我覺得係個肉醬最好食咯，個肉醬先至係呢兜嘢嘅重點咯。咁豆腐我估係令到個味淡啲嘅可以，因為我唔要辣啦，所以我唔知啊。我見後邊個個都話要辣，加辣。喂，其實咧有個問題我想講，好耐嘅個問題，點解咧？而家啲人食嘢咧咁重口味嘅？其實而家呢兜咧我都覺得個味道係比我平時食嘅已經濃。我嗱唔係負面嘅濃啊，即係濃味嘅嘢咯。但係濃味得嚟都叫做 OK 嘅味道。啲人仲落咁多嘢。會唔會有事㗎？同埋咧，即係好似今日我食嗰個咖喱飯咁樣咁鹹，點解啲人又話好食嘅？我當然有啲食評係點嚟，我唔知啦。即係會跟住又話食嗰啲見到我嗰日食嗰個臭豆腐米線咧，我已經揀咗微辣㗎啦。但我食落去咧，你都見到我食到頂唔順，好辛苦。但我見啲人咧已經係咁咧。聽到佢哋喺度講話要辣啦，跟住又仲要出去咧筆嗰啲調味料，再自己狂加嘢喎！哇，咁咪好勁咯啲味道！咁你成日食啲味道食得咁勁，咪慣晒咯。咁你第日啲嘢唔夠味，咪覺得好淡咯。得唔得㗎？雖然我而家冇資格講健康，但係我都會好擔心咯。咁啲人食到咁得唔得㗎？嚇，天選之人咯，可能人哋。咁第二個 question 就係呢個問題咧，我亦都係喺食嗰個，我記唔記得我約咗一個之前喺烏茲別克遇到嘅一個菲律賓女仔一齊食飯嘅。咁我哋食嗰個雜菌菇雞煲啦，雜菌菇雞火鍋啊。咁啊其實又唔叫火鍋，都係一個煲嚟。咁咧。啲侍應咧已經三番四次問我哋覺得食唔食得慣啊？係咪會好淡啊？淡唔淡啊？使唔使我哋加啲味俾你？跟住我真係忍唔住覺得好唔耐煩，真係問，因為佢問咗我哋都幾轉啊！我直頭問佢我話，其實我哋兩個都覺得個味道啱啱好㗎啦，都 OK 㗎啦。點解你會三番四次問我哋嘅？跟住咧，佢話因為好多人覺得個味道好淡，唔夠味，所以佢哋要走去加辣或者將啲口味加重啲。好多人食唔慣嚇。但係我覺得我嘅飲食係健康，不過係體質真係唔多好咁解啫。先天衰咧，呢個輸得好勁。咁可能人哋天選之人啦，先天啦。即係我話齋有啲人吸煙飲酒活到99啦，可以。我唔係呢啲咯。睇下新濠，哇！呢度繁華好多啊！呢度應該算係昆明嘅一個好熱鬧嘅地方，叫做南屏步行街嘅一個商圈地帶咯，可以咁樣形容係嘛？喂，王府井百貨位睇下，有咁多名牌係嘛？其實呢度就仲未係南屏步行街，但係佢附近咧勁多商場嘅。咁如果你好想行商場咧，就記得嚟呢度。我去行下步行街先，睇下咩特別
咁啊，如果同你哋城市見開步行街冇乜特別嘅，咁我都唔會特別點拍嘅。我記得個名叫做金馬碧雞坊，因為係兩個門嚟嘅，西門係碧雞，金馬係東門。咁咧，佢就喺一個叫做清朝時代起嘅呢個，喂呢個拱門係清朝時代起嘅喎，都好靚喎！你睇翻嗱，我哋欣賞下個建築先，有隻雞啊，真係嚇。咁啊，當然過去睇隻馬啦。佢咧就喺金馬碧雞山嘅樓下嘅啫。咁相傳咧喺嗰個山咧就住咗一隻神馬同埋一隻神雞。咁佢兩個咧就化成一個光影咧，照耀住呢個昆明市喎。點解我知？因為上網查。咁聽講話咧，唔知某一日咧，佢哋就會某個視線射落嚟，就中間喺呢個中間位就會有個好靚嘅視線位。咁但係唔知幾時先可以再睇到嚇。啲人話呢度嘅夜晚好靚嘅，但我又唔想太夜喺出邊啊，冇辦法。我今日就完㗎啦，等間我隨便食個晚餐啦，唔會有乜特色嘢㗎啦。好啦，係咁先啦，拜拜啦。係啦，你覺唔覺得今次我喺中國有個習慣改變咗？有冇人細心水清？俾5秒你諗下。我平時去旅行通常係點？點解今次去旅行有啲唔同？夠鐘啦，係啊，冇數啊！你覺唔覺得我冇提過住 hostel 啊？即係住青年旅館呢樣嘢？咁因為咧，hostel 其實真係幾平嘅。我見到有啲可以去到20-30蚊一晚啊，30零蚊一晚咁樣啦。仲要有純女仔房啦，有好多咧都係新裝修，都幾靚嘅喎。但是問題喺邊咧？第一，佢哋啲嗱，你知 hostel 係要 share 廚唔止廚，未必有廚添，因為好似中國啲 hostel 唔係好多肯俾你整嘢食嘅。咁啊 share 浴廁啦，但是咧那個廁所咧係踎廁。10間有8間都係踎廁，我好不容易揾到一間唔係踎廁，仲有唔係踎廁咧，就係男女共用廁所。好啦，跟住到揾到一間又有純女仔廁所啦，跟住又有純女仔房啦，跟住又價錢又 OK 啦，地點 OK 啦，仲有貓添啦，有貓，佢養咗啲貓。好啦，最後答案係咩呢？有限年紀。我超咗齡，因為中國嘅青旅咧，好多都有唔少都會限年紀嘅，即係譬如話有啲去到18至30啊。你要知道咧，我哋香港人咧嚟中國住酒店咧有個限制嘅，就係咧你要揀咧接待香港人，會有接待香港人嗰啲酒店㗎，千祈唔好揀錯。咁因為我自己咧就會用佢哋啲國內網訂酒店，係平好多好多好多嘅。咁所以咧呢一點要自己篩選。咁篩嚟篩去，左篩右篩咧，你都冇乜嘢好剩。咁所以最後我諗下，唉，冇一間青旅啱啦。咁我唯有揾自己房咯。其實最後答案其實真係答案係好簡單。咁同埋自己房又唔貴。